咁多位波友大家好啊！咁啊奶茶喺屋企附近啦。咁啊依間糖水鋪呢，以前成日都同啲波友打完波嚟食嘅，但我真係唔知道，原來佢呢度呢有一間食上海嘢。因為試完啦，咁啊參加一個商會，坐我隔離嘅，原來就係依間小籠包店嘅老闆。咁啊同佢就叫做哇言談甚歡，承記小籠包原來正嘢嚟嘅，好嘢嚟嘅喎。好，go let's go。好，今日奶茶咧就嚟到我屋企附近嘅承記小籠包。咁啊，依家係我間朋友開嘅，咁但係都係嗰句啦。咁啊，奶茶有嗰句講嗰句嘅，邊唔會話喂唔好食咧就讚到天花龍鳳嘅嗱。始終今日咧得一個人啊，食唔到太多嘢，咁啊，我嗌個上海粗炒啦嚇。同埋一個嘅招牌小籠包，試一試佢啲手勢先。OK，thank you。好，咁啊個上海粗炒咧就到咗啦。當然啦，一定要配豆瓣醬喎。個豆瓣醬好靚，好香喎。哇！出晒煙，好，事不宜遲，咦幾得意喎！佢個上海粗炒嗰啲麵呢，粗身少少嘅喎。OK，嗰個 let's go。嗱，我想講呢，上海粗炒呢，係人都食過啦。咁佢呢個有咩咁特別呢？線條啊，呢個麵嗰個嘅條狀呢係粗身少少，咁啊變相嚟講呢，有口感嘅。同埋佢個辣椒醬都真係好出色。咁啊，而家咧，店員咧就俾個小籠包俾我啦。好，就試一試個小籠包咯喎。哇，佢個小籠包真係幾出色喎，唔係講笑。呢間嘢叫承記啊嘛，小籠包。哇，好多汁，同埋係個皮好薄，啲肉好新鮮喎。個湯超新超甜啊！個小籠包裏面包住嗰啲汁，嗰啲湯嗰啲汁啊，哇正！好，咁啊奶茶咧，成個上海粗炒 KO 咗啦，小籠包都食晒啦。我覺得比真係好 impressive 係佢個豆瓣醬，好香啊，係啊，香得嚟就唔係話真係好辣。比起出邊嘅豆瓣醬咧，好明顯係嗰個班。上海粗炒佢嘅麵比較闊咗少少，咁啊真係個口感好足，咁啊依家都誠意推介啊！尤其是我哋即係啲街坊啊，街坊 OK 住西半山嘅街坊可以嚟下承記小籠包 ，thank you。